喂，大家好啊！大家好，大家好，係咯，好耐冇見，因為我都病咗，你睇下把聲都病咗2個禮拜。咁啊，好遺憾地咧，你做咗啲掛倉咧就中咗，咁但係咧就我冇錄到，咁大家都可以睇翻最上一集嘅。咁啊，歡迎嚟到天下第一倉。咁啲倉位冇喐過嘅，除咗個掛倉嗰啲位之外。咁我如果我睇港股咧，我而家係睇好嘅，因為佢係上一次我哋講話佢打落嚟做一支比較輕身少少嘅假突破啊嘛，喺呢個位做咗一嚿咁嘅嘢，跟住抽翻上嚟，成個橫行格局喺呢度，好明顯啦，大家喺度睇到。不過其實呢啲都可以做止賺嘅呢啲位，不過我就冇啊。咁我長期都擺咗喺度，因為我想睇遠少少，因為我想睇呢一格啊。我想睇成個呢一格嘅格局，佢好明顯喺呢個位，其實佢喺個橫行修正，但係今個月咧佢係一個陰燭嚟噶，所以佢而家回調緊去嘅0.5嚟嘅呢度，係啊，你可以嘅，你中意嘅你咪咩咯，呢嗱你做個支好少少嘅假突破，佢回調翻去0.5，其實呢個位可以食嘅，我都會諗住食噶，所以即係不食少啲咁解咯，即係可能咁樣咯。咁咁樣咯，係啦，咁佢回調一半咯，咁佢下一個月咧，亦都可能喺呢啲位置去收窄。咁而家係19號啦嘛，咁可能都會咁樣嗱。你如果再耍翻上去呢個機會率比較低啲，比較低啲嘅，除非下個月。咁但係呢個月咧已經即係你打一嘢就打穿咗個前面呢個陽燭啦，key level 喺呢個位，同埋我推佢倉噶啦，即係可以咁樣一推倉，咁你吹我唔漲啦，係咪先？我點樣都贏啦，跟住係咪？我點樣都贏啦，咁樣啊！睇埋個金咧，成個月線圖啊，都係陰燭啊！即係如果你同我講咧，你買上咧就自求多福啊，係咪？即係啱，其實我差唔多到頂噶啦，我呢個位，咁我根本如果呢個位佢下個即係推埋個倉，我都保護住風險，佢應該就冇乜機會可以再打到我啦。同埋我而家開始食美糊先。我會喺20幾號開始食晒嘅，因為其實我係做緊月線圖嘛，周線圖、月線圖呢啲做先嘅，即係當你第一個禮拜過飛龍之後咧，佢個走勢咧比較明顯嘅時候咧，你不妨可以做呢啲倉，因為我如果較超短炒咧，我做完你哋都唔知咩事啊，係咪？我一做完你哋就唔知哇，究竟做緊咩戲？你睇到啲乜嘢？即係你比較細圖，用1分鐘、5分鐘呢啲圖咧，其實係。一過咗就冇啦，即係你一個鐘內可以睇你成個鐘。譬如假設你一個鐘頭入邊嘅陽燭，咁你變咗佢喺15分鐘啊或者5分鐘圖做一支陰燭落嚟咧，咁你買 profit loss ratio 嘅時候，你買呢個本益比啊，你咪用好少嘅價格可以做防守啊，你最多俾佢打走咗嘅啫。佢成個一個即係譬如假設一個鐘啦，佢一個鐘係有陽燭嘅話咧，咁你5分鐘圖係陰燭，你做翻個比例上，佢有冇一啲價格嘅轉向？咁其實你一接咗，咁佢打唔穿個底，咁佢就係升噶啦，係咪？咁其實就可以做呢啲比較容易啲嘅切入，同埋你要睇下佢個支棍有冇力喎。如果佢支棍有力咧，咁佢本身佢係咪做緊嗰個趨勢先？如果佢做緊嗰個趨勢嘅，咁你咪順勢咯，係咪？其實最簡單就係咁樣。所以有陣時候短炒或者長揸都唔係好難㗎咋，難喺邊咧？除非你識盲啊，大佬，你知呢啲陰燭嚟噶嘛？係咪？如果你話你金足買上嘅係都要同個市場對抗嘅，冇辦法啦。咁你梗係順勢啊嘛。
啲順勢咧，其實就好易啊，真係唔難啊。同埋要買一買廣告先。如果我大家有睇我個 IG 咧，咁我而家自己係推出咗啲產品嘅，咁係一啲 copy trade 啦，喺MQL5 嘅 copy trade 啦。咁大家可以如果炒開黃金啊，炒開 Bitcoin 啊，或者炒開英鎊對美金啊，咁都可以 copy 我個息路啊，即係我個信號咧，我會信號會出嚟嘅，咁你咪完全跟我個倉位咯。雖然我倉位唔係好大，2000蚊本金嘅啫，最少都係2000蚊美金啊，咁可以做呢個動作啦。同時間而家你咪見到我大家都係做緊呢個 trading view 嘅，咁你可以咁樣嘅，你可以去trading view 度咧訂閱我呢個即係指標啊。咁我都做晒啲指標出嚟啦，係啦，你要打翻 Super Trader 得噶啦，sorry，打翻我嗰個新嗰、個嗰嚿嘢叫 Gemini 嘅 CoinLab 咧，咁入邊有晒啲資料啊，咁你就可以睇一睇，咁小編咧就會話俾你知你點樣可以訂閱到我而家睇到嘅信號啦，即係譬如佢有啲信號係好簡單啫嘛，咁好簡單 VCP 咯。係啊，大家唔識睇 VCP，我不過做埋俾你哋睇啊。VCP 咁譬如咁啊，VCP 啊，咁啊突破咧，咪 VCP 咯，係咪呢條線？誒、多重優勢進場點，又係佢有晒俾你噶。我睇跌喎，佢嗰個 momentum 啊萎縮咗喎，佢做埋晒出嚟俾你嘅。呢個板塊輪動啦，即係譬如你而家呢個時間，佢因為佢息率咧係跌幾多2年息率減10年息率咁樣，佢幾多咁樣2年10年咁樣係正數定負數啊？咁你有冇 hash 啊？即係跟住你有冇你要擺幾多錢喺美股，擺幾多錢喺即係你個資產分佈啊？板塊資金流入去邊度啊？咁你個債券35%嘅咁樣。咁你咪揸幾多錢嘅 cash，做翻幾多錢嘅黃金去做對沖咯？即係呢個係板塊輪動嘅圖。咁我自己寫嘅，講解埋啊6合1啦，即係有唔同嘅win rates 啊，唔同嘅見解啊喺晒度。咁而家行緊啲咩 spice 啊咁樣？六合一就係淨係六合一就係股票啦、外匯啦、貴金屬啦、商品即係啦、resource 啦，同埋即係可能指數啦，全部六合一。六合一有晒息路噶啦，總之你一撳落去，佢就會彈出嚟噶啦。我哋分析晒嗰類嘢。咁呢個就係價量咯，即係睇個價量啊、momentum 啊、突破同飛入 buy stop 同 sell stop 嘅嘢啊，係啊。咁同埋呢個係回歸均值啊，回歸均值好似好用啊。咁你有啲線啊，去到呢啲位置你啊去買上，或者呢啲位就買落，或者突破就再買翻上。咁睇翻個指數-2到2咯。即係如果你突破一個2咧，就係即係一啲比較大電視啲嘅事件咧，就係2以上咯。咁你先係再睇到 momentum 就跟上去咯。咁佢回歸中軸係幾多啊？咁樣咁全部都有呢個講解說明書啊，喺我哋嗰個個頭像喺我嗰個 IG 度有嘅。咁大家即係睇下有冇可以幫襯下咯。最好就大家自己有啊嘛。如果你大家用到咪自己有，咁大家到時候講就舒服啲咯。好明顯啦，呢個係咪先一個即係假突破 high high 咁樣衝翻上去，跟住再打咯。其實我自己認為佢可以拉到呢度，都唔出奇，因為冇乜所謂啊。其實都贏咗啦，hit 咗噶啦嘛，70幾%噶啦嘛而家。唔識搞，OK，嗯。
我睇埋個 Bitcoin 啊，你唔好抄啊！呢啲我之前做碌市嘅咋，睇埋我個 Bitcoin，Bitcoin 唔知咩呢度，打翻個 Bitcoin 先。啊，同埋啊，我係用 TradingView 同 Pepperstone 咧，咁佢有個 affiliate link 嘅，但係如果未 download 或者未 join 嘅時候，可以去翻我個 IG，我 IG 係 SuperTrader Hong Kong 或者係 Gemini Connect，可以去翻我嘅 IG 睇翻我個 link tree 嗰條 link 咧，全部都有晒，大家都可以 join 埋一齊。好似喺呢度，睇翻個 Bitcoin 先。哦，呢度成個月咧係做升嘅，跟住我係想買升嘅，係啦，我係今日要買升嘅，我記得，因為咧佢咁樣扯嚟咧，我睇83000啊，其實呢個位，因為咁啱呢個位又係啲價格1點、2點、3點、4點嘅嘢，啱啱又頂一頂呢度，佢而家都頂咗呢度啦，下係咪先？我而家想咁樣，但我想買市價買入去，買幾多咧？買幾多好啊？差唔多啦，如果買1點幾買一都 OK 嘅，買一咁啊去翻呢度，哇其實唔少啊喺度。OK，另外黃金推倉推呢度，咁可以再推多啲先，係咯。咁我推咗倉啦，咁我放埋啲資料去喺YouTube 啦。咁如果大家想訂閱我嘅，即係subscribe YouTube 啊，或者係join 我哋呢個即係信號啊、Signal Group 啊，甚至乎可能join 咗我哋嗰個 Pepperstone 同埋 TradingView 個 affiliate link 咧，咁啊可以即係大家可以 join 埋個 Telegram 個 group 咯。咁我希望可能多啲了解大家多啲，只要大家啲毛病咧，可以拍多啲講解心態又好啊，技術又好，因為其實我對大家唔係咁熟悉啊，即係可能有啲性格嘅問題，令到你哋可能做唔到呢個 trader 或者係時間問題。即係如果時間做唔到 trader，最好用我嗰個copy trade 嘅，因為搭 VPS 度咧，咁你只需要俾個月費咧。咁你就可以全 copy 晒我而家 trade 緊嘅嘢啊！咁但係都係首先你要 join 咗Pepperstone 啦，甚至乎TradingView 咧，咁大家先可以同一條路啊！如果唔係，好難講啊！有時大家用嗰個券商唔同咧，我唔知佢嗰個嗰嚿嘢係咪啱大家？雖然可能都冇乜所謂嘅，應該冇乜所謂，因為我驚佢哋咧啲價唔同咧，可能大家就會唔同。不過我都係掛倉嘅，通常 EA 嘅話，唔係即係唔係 EA，即係嗰個通常嗰個倉都係掛倉嘅 copy trade，咁大家可以即係100% 跟貼。冇乜嘢我就休息先啦，因為我真係病咗2個禮拜，哇！我發燒又唔知點解又出到去咧，係咁咳咧，條氣管咧好差，而家你講嘢見到把聲有啲問題啊，即係真係唔好意思，因為我都要掛倉，我又喺度食緊，我唔知你睇我都冇喐過個倉，咁啊就咁，因為我打呢啲好得意嘅，打住線圖咧，打周線圖咧比較輕鬆啲啊，係咪先？即係唔使話日日睇住個 mon 嘅，因為你知道佢究竟喐緊啲咩位嘅，所以唔使驚打得長線嘅，你可以不斷
重複做幾次噶嘛，個啱嘅動作係咪？好，咁有咩嘢再電聯啊？係咪有咩嘢啊？黐線，有咩下次下一集再講。係可能未必係今個禮拜嘅。係啊，因為我睇下倉位再錄啦。好啦，再見，拜拜。